上到。我唔知。望到上到啊！唔係嘛？咁直。上到啊！咁諗啲，我睇你做嘢。我哋嚟講嘛，擺個位影相。點啊？跟住我條線啊，位。始終都係要放嘅，係咪先？你何必要放車先換得車喎。咁係嗰個實啲喎。收埋佢咯。唔係放車咧有意嘅，你肯死就一兩平，轉頭買鳩咗啦，係咪先？你睇下位賣價，好想買幾塊。如果我換，佢兩3萬啫嘛，喺度。誒，到咗車，如果我換件㗎，我啲件我可能揾走佢㗎。即係淨賣假啊？係嘛？唔係淨賣假。哇！堅啊！哇！好長。哇！屌料，好掂。差唔多啦。勁啊！上次係呢條咩？上次兩下嘅噃。睇下地圖啊！嗰次我人力嘅，點會踩到呢度啊？我仲要第一次玩。我記得啲好簡單嘅郊遊徑入到去，第一條就落樓梯，跟住就同我講：喂，我而落樓梯喎！嗰陣時好山㗎嘛，好山手落樓梯，我就攞啊！喂，你看嘛。好。Hello. Hello. Hey, hello. Hello. Yeah. Yeah. Okay. Thank you. Hello. Hello. Hi. Yeah. Thank you. 有冇人有信心過啊？跟我呢個線位。
但係一定騎水，呢度騎一下水就過到啦。過到喎，係㗎。過到。但係一定要騎一下中間咯。因為你同頭睇，唔係騎水咪騎水咯，攞正咯啫嘛。係啊。唔好落水咪得啦。你夠速度就得，攞得正啊！仲要。係夠速度。攞嘢啊！快就唔歪嘛。我話你摸下條梯有冇事喎？先攤咗兩下。應該冇啩。啊！踩過去咯，踩到過去咪落地咯，就係咁啦，係咁決定啦。係咪石嚟㗎？係啊，石嚟㗎。以前有啲木同埋磚喺好淺啫。咁你隻腳都濕晒㗎。咩啊？踩過去啦，梗係大佬仲。係啊，逐過嚟睇下上過去先。好似跣胎喎。係啊，可能有機會跣胎㗎，喂。二波。二波啦。就會3波咯。因為幾級啫嘛。因為我而家用身法轉移，所以用二波。揸啲！都算嘅喎。啊！攞直咗架車先好行啦，啱啊！喂，師兄。我啱啱爭就係爭。我仲喺度諗緊條樹枝棘鳩住我。咪咯，師兄，你而家整個樹枝喺中間。行啦，冇計啊！照衝啦，喂！直咗架車先。都冇得諗㗎啦，呢個拍片啊，等等。好高嚟住啊！嚟拍片。係啦，咁撚有型。拍我上唔到啊！屌你，你整緊晒啲嘢喺度。你點會上唔到啊？跣胎喎驚。細個啊講上唔到。OK 㗎，唔知。佢唔係青台。好，嚟啦！屌你 DJ 啊，就輕輕鬆鬆嘅啫。講一講。身法啊，就係阿 Andy 教㗎啦。屌仲要講我都係揸一步咋。你仲要講唔係真係好輕鬆，真係好輕鬆。我揸一步。都唔使衝嘅，屌一到先俾佢就去啦。佢唔跣。係好在唔跣佢啫。跣就大鑊啦。唔係你同埋佢係 auto 啊嘛。如果你 turbo 啊、trial 嗰啲就跣㗎啦。係喎，你反而二波可能仲易跣。屌你二波你唔衝，我慢比啫嘛。你睇我慢比幾輕鬆啊，都唔使用力。幾好上喎。佢唔係啊，佢俾到力你啊。你其實係即係一俾腳，佢就幫你俾電咯。嗱，我哋幾好，唔使濕鞋啊！嗰啲人仲要除鞋過。呢部嘢真係冇買錯，真係冇得傾。好少買嘢冇買錯啊！係啦，屌你老味，通常都買錯2、3次噶嘛。係啊，成日買錯喎。屌你乜跟緊咗 Andy 買嘢冇錯噶啦，一定。歐仔錯咗啦，我錯埋 size 添啊！屌歐仔就錯 size 啫，歐仔都係好嘢嚟嘅。咁啊唔夠 DJI 好喎。咁你係 TJ 出咗先唔夠佢勁啫。DJI 又平喎。哇！今日啲水就唔漲嘅。死啦！哦，哇！死啦！平時冇咁高喎。平時真係冇咁高喎。哇！嗰個右邊石位，右邊石位高啲。周出邊上唔上到啊？真係計嘅咁嘅今日。未試過喎。小心啊！阿順強踩到過去嘅喎呢度。啊係，好似睇到有片。係啊，順強踩石過㗎。其實我哋都踩到喎，順強踩到啊。踩過去咪唔濕咯。搞掂咯。都真係踩到嘅喎。順強都係踩過去都話。不過我驚撞尾碌啫，算啦，都係唔好搞。慢慢過都唔濕啊，偉，緊啊 ，OK 啊。今日啲水位係超漲啊！我上幾耐到咧？
我踩真係冇問題嘅。不過有一段路我哋要抬㗎。嚇？呢個又係咯，夠快，得嘅。即係總之你耷低頭係咁踩啦，唔好諗啊。係啊。睇得到，睇得到。哦，細啲咯。你睇佢八字眉咁樣咯，有啲嗰啲叫扮可憐嗰啲樣。哇！你睇呢個哇！我去推啦，因為我哋成日講咧，平落平啊嘛。如果平落斜咧就推啊嘛，平落平就噴啦。即係呢度係推定係咪？係嘅。如果唔係你就獨啦，你會撞到樓梯咯。我撞唔到噶嘛。你係硬硬飛過晒條樓梯，我所謂推頭嘅。飛到樓梯你推咧就會獨咯。但係你要兩個轆一齊落地喎，跳呢條罅出嚟得㗎，其實同條樓梯冇分別㗎，掂唔到樓梯㗎嘛，係咪掂唔到㗎？我同個樓梯爭幾多啊？哦，遲咗少少，個頭叉咗落去。因為我想踩埋嗰度過㗎嘛，過到㗎嘛。係。再唞下先啊！唞食支先啊。唔係飲下嗰支嘢先。係啦，一陣啦，唞一陣啦。買支嘢都未飲過，飲一啖㗎啦，好乸甜喎佢，係咪？唔佢係搖勻佢㗎喎。就溝啲水好啲。冇嘢，幾好啊。溝啲水好啲，好乸甜啊！右都得喎，靠左好似好啲喎。兜個時間。兜啊，揾到上，你過咗頭嗰度就呢度上到啦。好，係咪好撚勁啊？都有啲難上啊嘛。少少，上唔晒，上唔晒咩？上唔晒，嗰度卡咗啊！好難上㗎，呢度都。好啦，而家到阿 Andy 表演。哇！點啊？哇！
睇落暫時 OK，唔知點樣落咧？睇頭啊！好。哇！點解成日撞個尾撞得咁硬嘅？哦。咩？我哋原貼我哋都話一個圈啊嘛。